我哋而家喺耀安嘅7，馬鞍山小隊而家出發。你真係啱啱好瞓喺度，琴日問佢咧，佢話係瞓埋，之後我哋咁多個一齊。哇！我哋而家違規過馬路。黃石碼頭啦，好舒服啊！超級好陽光啊，藍天白雲。好，呢度咧就係啲艇架，唔知我哋係咪坐呢啲大飛啊？哇，好清啊！睇下下邊好多魚毛啊！我試下落去低啲先，啲海浪啊！掂下先，水，海水，哇！濕咗。哇！見唔見到啲魚毛啊？可能好難睇，但係嗰啲一點點就係啲魚毛嚟㗎啦。釣魚，哇！小碼頭準備上船。咦？我哋係咪呢架？係你揾咗飛機個艇？留翻嚟。係啊。灣仔啊？嗰個走咗啦，啱啱行街度。你話嗰個外國人？Hello，唔係啊，唔係，係咪灣仔啊？你聽喎。而家出緊，偷渡過嚟。呢邊咧就食嘢，嗰邊就煮嘢。不過唔知而家有冇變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6個人會住嘅營。老偉健就住嗰邊，同佢女朋友。哇！呢個太陽能燈。哦，有。哇！咁勁嘅呢個太陽。有太陽就有電。有。太陽能燈。有電。裝飾燈。有電。好消息。有電。好消息。咪加快。但係要慳。係啊。要慳下電先得呢個。呢一個係淘寶嘅風扇。等我大家圍晒到，我又圍過你啲。我哋可以用下其實只嗰個。正常係好就好似血滴字咁啊，應該。血的字。呢個最勁嚟㗎。冇改一改完就發出嚟。你有冇帶出嚟？哇！有兩個大飛嚟緊。哦，呢啲人走啦，呢啲人。你冇攞出嚟。咁其實走唔到會平啲，我哋夾到呢度咁多個人走。係啊，俾一個好涼。啊！咦唔係喎，阿冠有阿冠有冇？係，我都係匿住咗先。360嗰個家姐。冇㗎，普通嘢。喺度驚發親人。誒唔係喎，阿琪呢個可以安嗰個風扇。其實唔係好熱。點解咁多把嘅？唔係你擺入嗰個冇用，因為我哋怕熱。大啲。水袋。你對鬧勁㗎，喺度。嚟㗎啦，係聽日嘅啫。早餐食夠啦，你就有啲遠咧。2包長，佢又有，我又有。杯麵。唔夠揾人出嚟有烏冬啊嘛。唔係，如果唔夠就早啲走嘅。會唔夠啊？係啊，啊呢啲嘛。啊係咯，差唔多。我本身之前去澳洲想玩呢隻。我記得啊。係啊。結果冇玩。嗰啲咩？嗰啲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預備一下材料，佈置咧就係呢邊係廚房，嗰邊都係廚房。咁我哋中間圍住。牛肉生菜啦。
牛肉仲未解凍。哇，好硬喎，好勁喎！呢個冰箱浸水你睇下啊，啲片係啊！哇哦，燒咗啊！阿企喺度殺緊蚊，幫手殺蚊。咩嚟㗎？呢啲嗰啲蜆嚟㗎。開個煲嚟。咁我哋呢度好凍，可以我擺啲擺咗啲冰喺度。誒，仲有冰沙發。唔係冰都得㗎真係。呢啲唔得啊！一個專業嘅西廚咧，係有好多嘅準備，有一個我仲有我負責醬油、薑葱、白葱，呢啲咩嘅？哦，呢啲都係葱嚟，負責葱絲、打氣，每一個角蒜、做北肉碎。我喺鋪頭都係做到啦。整啲56色嘅燈。好啦，都好大鑊。你嗰日有手套？我有，唔知嘢打色。唔係阿奇帶俾。係啊，係喎，高級帶埋俾你。有前途啊！我唔知係幾多對喎。應該係4.20啫。唔係你想點影啊？冇所謂㗎。你影自己咯，跟住最後。係。我哋自己影自己。我想問而家係窩㗎。而家撈緊機㗎喎。點解你呢個咁歪嘅？喂，我教咗唔得喎，咁歪手臂好粗，塊面好肥。喂，點解冇手棍嘅？點解冇手棍嘅？咁我明你對於今次露營嘅期望有啲咩咧？就係 PY。請問金浩明，你對於呢個露營有咩貢晒型喎，有咩貢獻咧得啦，唔使潑啦。 ？OK，你要再表達下。你你喺呢一次露營裏邊咧？請問金先生你有啲咩貢獻咧 PY 真係好幫到大家。用力地 PY， 係冇一刻鬆懈。多謝你嘅幫忙，多謝你幫忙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嘅幫忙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嘅食材啦。有花生先，我哋有花生，有呢個啱啱出世嘅 B B 啦，跟住有杯麵啦，一兜 B B 啦，魚 B B 同埋係啊，啲煲唔到嘅點解？係啊，魚媽媽呢個係阿媽，魚媽媽係嘛？阿媽已經同埋魚爸爸啦，爸爸同阿媽已經冚家，冚家已經雪藏仲有呢個嘅雞啊，串燒料啦，呢個料料啊，料居料啦，燒料，仲有呢個係白飯啦，有燒料嗰隻醬，燒料醬，呢邊係呢邊係韓國呢個港式啦，日式紫菜，港式嘅碗仔翅，碗仔翅同埋呢同個埋冬瓜盅，呢個係今晚一人一啖嘅冬瓜盅冬瓜盅㗎嘛？唔係喺邊度買？我以為我哋執波仔，真係波仔有。係啊，咁啊呢個係我係都係咁啦，呢個係我哋喺日本過嚟嘅大廚啦，係啊，專登飛過嚟，係啊我話喺美國翻嚟，啱啱空降落嚟。係啦。啱啱美國到。你對於陣間即將要營業有咩感想？基本上係係都係自然發揮得嘅。你嘅對手喺對面已經切緊嘢，對手已經開始追美國嘅人，你話對手已經喺度切緊嘢喎。今晚係咪黑白大廚啊？黑白大廚係黑黑杯大廚，黑杯大廚。係呢個係嚟自西方嘅大廚喎。佢呢個係中餐㗎。但係煮中餐。煮中餐。嚟自西方嘅大廚，但係煮中餐幾好啊！即係諗住洋菜洋菜嘅已經唔係最拿手，淨係睇啲刀工就知道好厲害啦。每一條都準確地，冇大到好似0.5 cm。係我係咪都會俾20分嘅？10分滿分俾20分。呼吸係咪？即係而家開始啊！開始咁佢煮中餐同你煮日式餐唔同㗎嘛？我點知？個 prepare 嗰時間，開始，我哋係我開始。係啊，個節目拍緊㗎。係個節目拍緊㗎。你快啲訪問下嗰啲煮食嗰啲部機就副手。可以訪問下我哋啲客人。係啊係。肥過翻嚟啫，你唔係搭時光機。唔係，我哋好早食嘅。我覺得可以，即係收得晏，即係唔好一嘢出手咁。你覺得？即係佢去太陽能差嘅。打燈用我 feel 到呢嚿嘢。係啊。佢可以黐住超光嘅。勁到可以引啲物。佢話照下先。如果最光嘅話會慢。咦？冇燈。而家變電筒你要再撳啊，係啊。而家有㗎咯喎。啲勁喎，幾錢啊？1度、2度、3度咯。哦，而家最低嘅。幾錢嚟嘅？咁低嘅嘛？而家呢個低度係低到唔會慢咯，都係最好似睇睇。係啱啱我睇到啲。而家冇乜 feel。有冇？10點開始揚。
嘢啊！哎，加油！跳多少次都怕。好怕，真好怕。 1、2、3，哇！播翻首台階。掂啊都未有個體溫嘅解毒。體温解毒，用啲 part 體温。呢班係嗰啲牛嚟㗎咩？仲有冇再嚟？冇雞孵蛋咧。成功孵化。蒙咗，成功孵化。太近啦。歐波嘅太近啦。仲有冇嘢解讀？呢度咯。我之前呢個鐵鑊係咁犀利嘅，真係。收貨係300啊！哎，大鑊。 Only 有冇話俾喺邊度買？冇喺灣仔嗰啲雜貨鋪，但係佢要蒸幾耐咧？超輕喎，真係。酒再炸白酒，跟住佢啲芡會飆翻啲水出嚟。嗰啲味道會同啲洋葱結合。我哋要將啲氣味供翻過去都。我兜咗先。嚇？30分鐘。呢個泡，呢個係作狀多即係最緊要太硬啦，覺得好似。哇！正啊正啊正啊！敏係啊，敏維佢攞嘅。啱用就用。啱啊啱啊，用就得㗎。好香啊！隻炒洋葱已經好香咯。死啦！掟晒啲野豬過嚟啦，野豬應該識聞。整粒蒜片用下先，記得好大。嘢嘅可以行細嘅。哦，呢個位真係冇蒜，有得即刻加住2粒蒜頭。落咯，落芡咯。死啦！跌晒落蝦喺度逃走咗。揦抹。有2隻逃走咗。揦抹㗎啦。唔係好多草啊佢。我沖一我。好，你得。白酒。跑又要跑得快喎，主角。都係。好似阿由我收嗰個視畫毛咁，好慘啊！讚賞。喺度抽筋。喂，着火喂！唔好咁近。咪近啲反而冇咁咩，冇咁高溫，就快少少。好香。大家冇電，手貼住咗兩邊，唔熱㗎，你頂住。今日又熱㗎，放心，唔熱肯定唔熱。要炒佢，你唔好放手就得啦。係啦，一嘢一氣呵成。 1、2、3。OK。得啦。要唔要㗎？要。或者呢個 OK 㗎啦，我唔得㗎啦。OK。西式啊！聽到嗰啲甜好似整意粉係，啲整意粉嘅。旺高利。哇，好香啊！芝士大啲。開佢。嗱，點解要試味？海鮮最重要熟。但係佢應該全部都識。而家師傅整咩咧？而家係做最後最關鍵嘅部分。我而家睇到令到所有精華芝士肉係咪喐起上嚟咧？你見唔見到佢喐緊咧？好似有生命啊！即係白太極喺呢度逃走咗。芝士呼叫緊。喐緊。
應該買埋嗰啲咩嗰啲喐喐批嗰啲都可以行。好似發緊光。冇錯，後屏攞翻啲光俾你。係用 gas 所產生嘅光芒。而家就好似 SpaceX 嘅太空火箭所產生嘅熱力。用愛去浸滿佢食嗰物。呢個係融入咗太空嘅技術。而家去到最關鍵嘅推進啦。哇，錄嘅，控制得唔好，又會 over 㗎。唔夠喎啲倉，唔係太多就會一劈嘢咁。係自己再加，再啲啦，落多啲跟住越多越正噶嘛。而家滲落去。越多先預咗啊！咦？太多你就知。日本嘢係全部少少嘅啫。一齊用。咁孤寒嘅。擺盤係好重要。唔係留埋聽日啊嘛。擺盤。擺哇，不得了！你加啱好食水落去。唔係，如果之後咧，大家想落多啲自己落。勁咁樣。同埋好彩係用呢個器皿裝住咯，第一身黑色就似咯成件事，係啊，黑色底。如果你揾個銅煲咗佢啱啱先嗰個女，唔係，如果有個木桶啊正。打仔。冇嘢做咧，做完。幾簡單呢度。我哋呢個係個前菜。我哋嗰行叫啲日本仔叫做架仔嘅，嗰啲日本廚師。都係幾個月得閒收工。唔係啊，佢唔係真係日本人，係啦佢純粹做日本餐廳。稱呼啫。做西餐叫咩佬？鬼佬。西餐冇嘅啫，都係廚鬼鬼佬咯。鬼啊，稱呼做鬼佬廚師啫。咁啊，即係鬼。我記得呢個好平啊，呢個貨出去呢度買嘅。係咯，好用完全喎。冇印象喺邊度買，個火好靚。係咪日本買？呢個角度光冇明，個隻眼變一條光，我記得佢執笠打咗格仔咁樣。最近先買㗎咋，我記得。你會係好努力咁樣幫人哋 set up 緊嗰啲燈，即係洗手區、迎燈三區、完美咁。好似光光地咁。休息區、食飯區。正真係。如果可以坐嚟呢度，得，有位。呢個係白酒主芡，冇清酒嘅。驚。攞住呢個都得喎，呢個。哇！食完啦，好 high 啊！俾個評價先，評價5粒星啊！但係呢隻係未呢個大自然已經開咗啦，開咗嘢。有野豬啊，唔掂啊，但係呢應該未咁快有啩。咩啊？有咩啊？有野豬應該唔會有㗎。不過我見到後面嗰兩個閘係開咗。啱啱咩開咗啊？咁樣就可以一次過。可能就開咗。係啊，大鑊。可能就係開咗。係啊。個。你再整多兜嚟咯，有真係。宵夜咯，嗰個人開得真係宵夜時段。孖人時段。孖人時段。瞓一瞓再起身啦，大家。其實係幾飽。冇嘢，多你飽嘅。冇嘢。我仲好憂心，今晚係唔知食乜嘢。唔需要休息。可能你嗰頭話夜晚你唔使擔心。你太焦慮啦，先生你。唔係你問佢喂有咩食啊？喂有咩食啊？我幾驚。自己初我哋買都驚。佢又講唔到俾我聽有咩食喎，我心我係好少買，跟住最少咁多人攞嘢，咁多人。係啊，所以叫啲杯麵啊，我買咗杯麵。日式成車都係嗰啲咩薯片啊咁樣嘅，咁我稍為咧叫降低你嘅期望，唔係我驚我真係驚唔夠食啊！開工，稍為降低你嘅期望，你食嚟到住3成飽就開心。好開心啊！因為我琴日同我講，你老婆卡住，唔掂啊，沖唔到，帶定即係面隨住唔到食。唔係，跟住但係好似冇時間買咯，定食咗牛扒先啊？唔得喎，我真係帶咗嗰啲乾凍飯，個煎 pan 喺呢度就倒定啲乾凍飯出嚟食，補充一下。哦，咁擔唔好理，咁多嘢食嘅，我又冇擔心過。仲有大廚開始馬拉第二餸啦，而家嚼住個開始。我都有聽到個聲都覺得嗨。喂，嗰啲鑊氣。鑊氣，你最聰明。係咯，真係有。會唔會拋㗎？應該會有嘢啊。
開 BGM 你放開音樂，嘟嘟係開部 BGM。等陣我嚟，轉頭先。隻會唔會嚟？你得轉，你夠多嘢。個糖。好多啊！呢個你哋食多啲。有啲人好。咩食辣？淨係少少。好辣。微辣咧，唔知辣咯。唔知辣。好好味啊！我俾你哋試下咯。好甜。要唔要冰？留花就認真嘅。炒飯。或者放個收啲油，出片啊！啲曱甴啊！影一影啊嘛。哇！係咪咁樣夾？好掂喎，係嘛？咁樣食係嘛？唔得，要多啲嘢，我真係。我驚感受唔到個衝擊。多靈魂。哇！呢個辣度真係夠啊！係啊係。呢個辣度我覺得連埋條菜就 perfect。花啦唔花。呢個辣度 perfect。係咪啲菜中和咋？啲辣。哎呀死啊！跌咗俾野豬食。我哋個營喺後面㗎，買啲嘢。哇！隔離 BBC。你食過嘅？咩啊？拍埋先。過嚟拍啦。但我呢邊我唔食。哇！哇！真係首先飛咗水先。水擺上嚟喎，散走喎。咪倒落個西度咯。倒落個西度。即係留翻啲豬肉。跟住啲肉就停晒啲水啦，備用啦。備嘢啦。譬如攞隻鑊，切咗啲薑絲同埋乾葱絲。乾葱即係圓形紅色嗰粒咧，切絲即係呢啲。跟住一開始就落少少油，爆咗啲薑葱絲同埋薑絲先，跟住倒埋啲肉落去。跟住倒完肉撈兩撈咧，你就可以落辣啦，落辣、芫茜、落雞粉，雞粉，跟住撈兩撈咧，雞粉。跟住臨尾我諗你熄火落埋啲芫茜、葱同埋呢個。哦，就係呢個係靈魂，米粉。係啦，糯米脆粉脆地。個調味就係魚露同埋青檸汁。但係呢個係喺邊度買嘅？呢個嘢，青檸汁呢個糯米粉啊，九龍城應該有。九龍城呢個要揾嘅。啊，真係唔係個個都買。係都係泰國泰國嘅專門店嗰啲啊。唔使落鹽嗰啲嘢。唔使落鹽，淨係有雞粉、魚露、雞粉、魚露、青檸。係啦，雞粉、魚露、青檸係咯，好就係。同埋唔係，因為魚露本身已經係鹹鹹㗎啦，本身。多謝支持。哇！啲人話你魚露係一啲5星級酒店嘅食，但係買唔到呢啲糯米粉，可唔可以攞其他嗰啲脆卜卜嘅嘢代替啊？即係嗰啲咩炸洋葱啊嗰啲。你唔落都得嘅。啱啱試食咗下會啱。係咯，但係又好似係落咗。係咯。落啲麥皮落去。過咗嚟洗嘢。我可以避咁炸。可以掉落去，避完之後。呢度已經濕濕地。好，呢個就係茶籽粉。係點㗎？係粉嚟嘅。佢唔係用咩原理嘅？就係咁樣。冇太多。可以吸油。可以吸油。係，即係我覺得我哋係要買炸過嚟比較方便。
我有得嚟講啊！我中意咁樣。哇！唔夠光啊，咁樣夠啊！哇，正啊！係個 BGM 係正啲。我睇到手法好大啲。邊度照香先？勁啊！呢個 BGM。哇！個波咁大個木，覺得佢幾哇！鑊氣。呢個火唔怕燒到實啊！哇！但係後面嗰啲嘢係咪嗰啲膠係咪要拎一拎開啊？我呢張台係咪噴過啲安全？啊係，死啊！公公地，好鬼正啊！打得。喂唔得，破壞咗個色係。假啦上勁，動漫，喂，點咧？喂上碟，未，暗裝係先。我炒緊火啫喎。試一試。唔係喎，剛才我有啦。哇！好多唔落，係咯，好多唔落都得，但係喺邊度？等啫，好快嘅係咯，我食。紙巾，抹汗，6個咗，又黃氣啦！廚師抹汗啦，我原來平時都係咁，係啊，係啊，落水啊嘛。係啊，嗰個茶，嗰個包嚟茶。哇，包熱開。睇超啊！唔可以咁超啊，一定可以勁啲啊！係咪服咗你？我想要我去到。可粉，就一就。都係轉翻用呢個嘅中華翻啦。炒咗佢。你會落水嘅？水未使。跟住一班貨，我粉炒得好翻嘅秘訣。冇秘訣。火候要夠唔使記得喎。我喺側邊睇啲火係包住咗個鑊。我露營係完全冇用呢個咁嘅玩法。係咯，冇去到咁強喎。走咗出嚟。一直以嚟都用過咗。冇嘅知啊，我哋嗰啲黃都唔係，係咯，係唔同啲嘅呢個鑊，均勻啲嘅。我哋成日打邊爐都煲咗。有，好似有，係咪啊？姜呢度有人借配菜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全部都係姜。呢個夠唔夠啊？等先，我切多少少俾你。咪中呢個唔係嚟㗎嘛？係啊，係咯，我但頂下呢個係點嚟？喺我哋呢度，喺落咗牛啦。跟住又不過先抵，又有。係咪要落？麒麟王。
佢冇熱血嘅，係咪要冇嘢？抽要嘅係啊，食臭山臭，係咯，老抽山抽之後嗰隻，呢個係山臭。想識呢個山抽。但我成日都分唔到老抽同山抽嘅毒。好澀咯，老抽嚟講，呢個就係老抽。好澀嘅。佢有少少黐底，要撈到。哇，好香！失傳咗一世。一炒到呢個步驟咧，就有陣味啦。啲豉味開始出嚟。係啊，即刻聞到嗰種乾香口味。茶記嗰種，炒出呢個嘅食開冇到啊！啊，好神奇，即係就係唔知炒到呢個步驟。我玩唔到呢個火，我都屋企都煤氣爐都冇咁呢個火發生咩事啊？唔係啊，即係人哋做嗰度唔係嗰啲防風板咧，防咩風啊？開最勁。喂，你明唔明？你見到好光啊！我會好驚咯，只有咁樣。我好得嗰個大排檔咁嚟嘅，係啊，直頭有嗰種 feel。好掂，食住先。食得你抽多兩下。上鑊，咁慢嘅。咪上碟，冇咗水度。嚇冇機時嚟影。唔係啊，上。你識咗啫嘛？哦，就咁快，誒就。細啲冇㗎。中華餐。俾個誇張表情啊！好好味啊！嗰度發光嘅要。請起快。好，好味掂啦！呢次應該會好食啩，啱啱覺得。俾翻個水牛啦。完咗。你又唔識食？黐到個貓。你練過動作啫嘛？喺個廁所度跑，喺個廁所度有衝咗去嗰啲貓砂。誒都得喎。隻貓走上嚟，我差唔多叫上嚟屙屎大鑊。咁你唔好俾我屎跌出嚟。再炒。你個名人。等食啊！我不暈佢。有咧煮緊嘢食嘅時候喺度講呢啲嘢。炒貓砂。炒貓屎。貓屎真係。好臭啊貓！我哋嗰隻貓，但係呢個係嗰啲我依家轉嗰隻貓砂之後，今日嘅旅程，我哋好多嘅收穫。好超啊！
中環翻啲背即係呢個係孭住個鑊出去下一個地點嘅旅，係咯，唔知下一個嘅旅唔知點解嗰啲音樂係有嗰種畫面嘅。到底佢哋會再次遇上一啲咩嘅難題魔法廚具又喺邊個手裏邊咧？魔法廚具咩玩法？究竟我哋經過聽日之後，仲會肥咗幾磅呢？下集。將會公布李展琪嘅題材。我好想知喎。跟住蘇你喎。呢度係咪有心跳咧？跟住咧，最後要講解一下點樣煮嗰條餸。首先，跟住你要乜嘢？我捉緊牛河，係喎，呢個鏡頭係借，係啊係。音樂係可以煮嘢食，煮食教學。然後我哋快速收啦。俾佢影到嘅嗰個牛河飛到好高，爆啊！聽啊！呢個係嘅話咧。阿健，你可以整個慢鏡啊，係做埋控，係慢鏡。咩？即係我火照掂啊！邊個電燈照啦？唔使用鏟啫，你用手炒。係啦，最緊要煎完冇即刻切。哦，就係重點。收翻。因為啲水走晒。係交級。哇！真係唔知。行交級，我就見到拋鑊嗰下已經有講究啊！做唔到。咁裡面仲係粉紅色噶嘛？如果你食半，但係呢個拼你唔切佢住咧，等佢5至10分鐘咧，就係等嗰啲血水滲翻出去面頭嗰陣，跟住咧，佢就會成嚿都係拼。哦，原來個關鍵係咁啦。唔知你明唔明個原理？嗱，我煎兩邊，咁嗰啲肉係熟咗咪會變灰色嘅，係啊，即係呢兩邊，但係中間仲係粉紅。仲未得噶嘛？好啦，我離鑊。攤佢5至10分鐘，中間嗰啲粉紅色嗰啲血水就會滲翻出去外面嗰兩層灰色。咁佢會滲，跟住會點啊？咁咪成嚿均勻色 medium。哦。但有時我煎完咧，唔得，要做一次先。煎完之後，我唔係好明。滲晒啲血水出嚟㗎，咩原因？真係明。你方便咁唔使揦埋呢度嘅，揦晒幾多秒咧？呢啲客好啊！攞個火槍1秒。都變咗色嘅，每邊20秒咯。可唔可以示範到一次？跟住我哋可能會擺，你介紹啲咩色？會擺喺啲熱嘅地方漚佢一陣先出咯。哦，但係佢會流血水㗎，都會。會。因為你完全都冇。貴嗰隻先至會咁。其實唔係啊，啲人嗌肉眼都煲㗎。即係其實6斤都唔得，同獅子一樣咯。牛係可以生食嘅，啲人食生牛肉撻都係咁啦。咁啊，生就有啲咩話？因為我淨係喺公司攞埋啲香草醃住嗰塊牛扒。係喎，Rosemary 抽真空，連埋啲牛萬子。即係攞啲咩葉啊？冇啊，落埋味，掉2粒牛油落去，落條香草，跟住攞個真空。即係落鹽換之為係啊，葉，跟住掉埋香草、牛油咁啊。係啊，跟住攞嚟。係啊，我哋個年一嘢就煎落去。係啊，我哋90年代之後嗰啲人其實不得之了。未必識嘅嗰啲。我掉2粒蒜頭係先。因為我覺得都半烤啊，即係有啲人呢個時間先落一個轉頭。跟住咁樣係啊，變嗰啲炒跟住好多人元素又翻大陸，但係個回香淨。後邊有隻牛嘅湯咧，緊住，所以嗰啲血水又滲出嚟。點解嗰度個盞燈咁？會啊會啊，但係咧好衰啊，佢嗰個回香淨又都冇回香淨，如果咪等下先翻嚟。係啊，我特登熄咗先。都唔夾。我冇風嘅而家突然間。我驚。本身係邊度啊？個裝修已經好好嘅，即係翻身咗少佢好難。我哋而家喺度食緊。哇！我掉喺嗰度影我真係加翻個砧板係唔同。可以阻止牛扒，可唔可以開個 face？因為一陣時間啦。OK。噔噔噔噔。
半夜喎，記唔記得？我哋而家去行山，出發啦 ！Let's go！ 好多蟲葉。木波地。哇！好多隻嘢。啲蚊尖，追光。啲蚊。哦。撞佢哋塊面嗰度。好多蚊。好得搞事。係啊，即係你適應咗隻眼咧，一開得太開得光。唔得，唔夠光。係咪要打燈啊？Good。好似阿琪一個人行咁樣。非常之緊張，我覺得我哋會面對到啲咩嘢咧？其實係是啊，你拍緊咩？香港版嘅，其實 ViuTV 拍叻你喎，你以為一個人行嘅嘢，咁鬼多人喺後邊打燈。啲靈探咧睇電視，為得一個人有20個人跟住收音，完全唔驚，收一齊行啫嘛。你打燈拍緊片嘅嚟。拍下後面啲幕後啊！後面啲幕後打燈，打燈。超齊啊！你個電筒咁弱嘅呢個嘢，係冇電啦已經。頭先開咗好耐啦，係咪？好，你哋繼續。美國咧即刻覺得其他都係最好快。Peace。跟住你。喎。夠溫馨。我有 feel， 我有 feel。跟住我，誒，而家要拍咩節目啊？正話。Harry Potter。Harry Potter。小心。好靚啊！誒，樓梯。石屎路。有冇人海格？應該攞埋支魔法牌喺度點？你係海格啊？係咯，海格先會帶啲帶啲學生。我教話知佢。我哋已經到咗灣仔西營地啦。靚仔嚟㗎嘛？咩啊？你片寫？咪你咁樣啫？去。屌，呢刻打窿角度得唔得？角度得。再嚟。保期，加油啊！要一下唔得，保期冇工返啊！20，兩下，再嚟。呢下好啲。好牛啊！好，放生先。拎嚟。朝早嘅茶，美國 Walmart 贊助嘅。
吞拿魚，有 tomato basil、lemon pepper chicken。呢邊咧就麵包啦。怕嗰啲爛尾，佢咪爛尾咯，咪就係爛尾咯。即係火影得唔夠精彩，又係一個普通嘅主角，跟住突然間好似火影咁嘅，定解會上身嘅能力超強。能力超強，係啊，勁得滯又唔得噶嘛，好衰嘅。跟住咧，個敵人廢得實。係啦，點知佢嘅咒術導師就咁。Dry food for camping 嘅，睇啲雞蛋啊、乾肉啊、薯仔。仲有香港製造嘅燒賣，蒸咁咧喺度。你有起身咩？去上面係要係另一邊睇嘅。呢度睇到。有啲歌。睇咩？睇咩？睇日出，見唔見到個鹹蛋黃身上？睇到出咩？我未升上嚟就翻去。我記得我上次嚟係睇唔到個出。唔得，你俾我嚟。咁係粉。完全係廚師問題。你係佢係咁成個魚蛋咁燒。唔好試啦，粉啦，望就啲粉啦，你醬嚟㗎嘛，你得。試晒成盤，試晒成盤都食完，食咗成盤都係。我以為好似正常。啊，覺得一走氣就唔得㗎啦，一定要密晒，一定要密晒，一定要密晒。去唔到嗰個溫度係咪？蒸唔到嘅。唔夠水啊，同埋大火啲咯。有冇水啊？學翻晒啊！你開大火啲。茶碗蒸米。試下呢兜唔係。哇！咩嚟㗎？菜嚟㗎？咩嚟㗎？係邊個嚟㗎喎？係啊，兩味嘅。兩樣嘢。喂，我見到喎。我琴日瞓喺個營咧，望住出面，有星喎，跟住有啲嘢飛過，好短嘅覺得。之後我心諗係咪我眼花啦？我就見到有啲嘢飛過。你哋係就咁冚住咁樣算。係啊。O K。唔係好透風。應該係我哋。好通風，係嬲住。好舒服喎。基本上係開晒所有嘢，瞓覺。毫無私隱，就瞓住先。琴日超開陽我哋。俾人哋幫我哋嘅睡相。但係好好風係嘛？係都咁樣一個咁。L 一個1、2、3、E 字嚟嘅，即係一個喺側邊。最高個喺呢度。O K。係啊，跟住你3、4。手機滲到你哋咯。唔係你 O K 嘅。佢哋走啊，唔早啊。冇嘢食。冇嘢食，得一餐啊！我哋走4點入嚟，係咯，佢哋夜晏入嚟，真係喺個營業收嘅啫。有啲小朋友，但佢哋應該係食罐頭。琴日我哋去到玩西嘅，其實冇見到佢哋嘢啦，已經瞓晒。我一 shot espresso 再溝水，或者水底係啦，即係睇下。即係啲咖啡都係咁多㗎。係啦，即係譬如你沙筆咁樣飲拉提。但係即係我嘅意思，即係我嘅意思，譬如佢可能都係嗰啲咖啡粉啦。咁你 espresso 係將嗰 shot 咖啡粉所有咖啡都好濃縮咁沖出嚟啊？定係其實佢都係求其沖少少，啲味都仲喺咖啡度。但係你 Starbucks 係磨豆㗎嘛，咪磨多啲豆咯，嗰部機咪食多啲豆落去咯。但係佢啲味可以，佢啲味可以咁熟咁濃，即係會真係濃啲嘅咩？睇少咗嘛。煲湯圓嚟啫係嘛？即係勁煲。點解關煲湯事？即係溝唔到喎話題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我係本身啦，睇我舐咗好多次咯。啱啱先舐咗次。舐嘢方面好熟悉。爽啊！唔係好風好似冇。咩事都要。可以掉啲橙過嚟。嗰個名嘢買唔到翻。呢支得唔得？啲利口飲。我唔知邊度有茶。整實啲先。我哋嗰個位。唔知去到邊度係咪飲茶？喺個車度。Good。最艱巨嘅時間，最辛苦嘅時候。知道完我唔想做嘅事。係，我都好想隨房走人。下次嚟裝呢啲啦。check out 俾人執貨。
而準備。知啦，好嘅，就咁啦。冧咗呢個要洗。呢兩啊，接一接，喂，呢啲拎開。大家速度都非常強，係咪煲緊水？我仲有嘢。喂，呢個麵包係咪氣咗佢啊？本身。咁喎，嗱，啱啱係有3塊剩，依家有人食咗。炒埋個飯。你證明擺下都仲有。係有嘅，有人。仲有。唔好嘥咯。黐到好油，大鑊。比較瘦。呢隻係咩午餐嚟嘅？有燒肉牛呢個係咩背後上面午餐嚟嘅？燒咗啲，再燒一次，即係比較少油午餐。哇！可唔可以識一識？識啊！哇！呢個做乜？較細咯，較細咯。唔好識佢先。浮晒面。會縮水嘅，因為佢一陣間收翻啲空氣。哇！爆開咗添。好似嗰啲酒樓嗰啲咩都係液米嗰時。每人一款，佢應該可以有1粒嘅。好 dry 你個午餐肉。瘦身午餐肉啊！唔係而家啲午餐肉係咁㗎。瘦身。哎呀！試下個炒飯。食到嘅留低你講埋一個。咁啊，都唔好講。我係漏咗你喎。出營啦有咩感想啊？今日我覺得大自然真係好美好。冇錯。我覺得今日唔夠 free Y， 可以再飛啲。你咧？今日做多咗啦。多咗嘢。開心。妖，開心唔一定要嚟嘅喎。勁多啲啊！而家少咗一半啦，一啲喺我哋嘅肚度，一啲喺廁所度，廁所垃圾桶度。我封我哋3分鐘啊！我唔講3分鐘，你班人都唔講。唔係。 10個人，最後上到船啦。好正，後邊好玩啊！後邊好正，後邊。